日呢條片咧主要都係 Hello，我係 Van 啊。今日呢條片咧主要都係想同大家傾下偈嘅一條日常 vlog 啦。首先咧，我今日咧就應該會去中環去睇一睇最近喺推上面好紅嘅一個日落飛車，我都想去見識下啦，係咪真係咁靚啦？之後我今朝早一大朝主要宅咗喺屋企度，因為未出。而家入場睇入邊有咩玩先。而家入到嚟呢個 AI 嘉年華入邊啦，不過就咁睇咧，今日都尚算幾多人。我係諗住玩，我為嗰個即係嗰個睇住日出嗰個摩天輪而嚟嘅，即係唔係摩天輪，個千秋而嚟嘅。之後而家粗略咁行下圈，睇下呢度有咩玩先啦。呢度咧有嗰啲小朋友玩嗰啲鴨仔啦。呢度咧有嗰啲嘢食啦，之後咧原來佢熱氣球真係拆咗，我諗住睇下佢有冇個熱氣球啊嘛，睇下之前呢度話全個地下都係嗰啲熱氣球嗰啲，即係而家睇下有冇嗰啲熱氣球，之後啲熱氣球真係搬走晒，啲熱氣球搬走晒。呢度咧有個舞台啦，但係唔知有咩睇啦，即係呢度有啲食嘢嘅地方啦後面，之後都唔知有咩行。之後有呢啲好慢嘅飛象啦，跟住有啲感覺似海洋公園嗰啲機動遊戲咯，但係不過呢度係每個 counter 係代幣咁樣計咯，即係80蚊係齋係個入場飛咯，即係入嚟啲活動咧係零計嘅咯，所以呢度咧都幾鬼貴嘅我覺得。喺呢度買嗰啲代幣，之後我都覺得。呢度啲價錢真係略高先，之後有呢啲飛車啦，之後有啲跳樓機啦，之後現場都幾嘈咯，我覺得揾到啦，呢個就係後尾呢個而嚟嘅主要，但係又好驚喎呢個睇上去，呢個咪呢個咁嘅過嚟玩咯，之後而家睇下啲人點先咯，因為真係好驚。因為佢勁高咯，見到佢呢度咧係飛到，哇！呢度係勁高咯，即係啲人咧係咁樣，但不過真係好靚嘅喺上面影相。不過咧，佢呢個咧真係飛到好高好高，我專登入嚟睇呢個，之後哇幾高飛到，然之後咧咁樣轉喎，又唔知佢快唔快喎。我睇嗰啲人咧影相好似好靚咁樣咯，但係咧。頭先咧問咗，原來嗰啲職員話咧，呢個飛車咧係唔可以喺上面拍片嘅。不過我唔知嗰啲人咧喺網上點樣影嗰啲片出嚟啦，可能係嗰啲 DJI 咧黐喺個頭頂咁樣拍，可能就俾。但不過佢話如果用相機咁樣拍咧，佢就話唔俾啊。加上咧今日又好大風又好凍喎，即係所以應該我都會未必玩呢個啦，因為就算玩完都冇得拍片，就冇得影相，對12個代幣咁樣。之後咧又飛到咁高喎，即係又大風喎，所以我都應該未必玩呢個摩天輪船。就呢個嘉年華啦，而家粗略咁行個圈，因為佢全部都係要代幣，之後又冇買代幣，之後又唔係好想玩，之後就冇買到。就算佢連呢啲咁基本呢啲咧，以為佢包入場費嘅咧，原來都係要代幣，都要4個代幣嘅，即係8、7蚊得咯，好似5個代幣啊！頭先入場見到。即係根本上其實所有嘢都係入場費係唔包，所有嘢都係再自費去玩咯。之後就算呢啲跳樓機呢啲咧，都要8個代幣咯。然之後佢最受歡迎嗰個咧都要12個代幣。所以我覺得呢度嘅性價比係咪好高咧？我覺得唔係話好高，真係唔係好高呢度性價比。因為咧呢啲代幣咧，呢度係10蚊送一個代幣咯，所以真係有啲貴。係10蚊一個代幣，之後咧你入場飛咧，佢只係8、7蚊，好似包5個代幣，即係根本上呢度係搶錢噶，又唔可以話搶錢嘅，即係旅客玩嘅嘢都係香港物價原來都幾貴，跟啲旅客話你啲嘢靚咧，原來嗰個價錢係咁貴喎，平時都唔覺，原來香港個消費物價係咁高，之後咧佢呢啲價錢又貴，喺呢啲咁嘅毛毛蟲